蘭城灣門，你睇一下，我依家嚟拍嘅105方嘅呢個單位，同樣咧係好多港澳客人比較中意嘅。睇下我哋門前周邊呢個環境係咪非常之開揚啊？呢啲咧都唔係樓望樓嘅戶型嚟嘅，所以嘅話咧，呢一間別墅一定係稀缺嘅。咁樣買喺呢度就係可遇不可求嘅。整個蘭城4分1別墅入邊嚟講咧，係比較少有嘅。之前偶爾放嘅1、2套都係樓望樓嘅，但係呢一套嘅位置啊，真係超級無敵嘅靚啊！你睇下呢個前花園，係咪同我哋以往拍嘅前花園都唔同啊？呢一個前花園比以往嘅前花園直接大成3倍啊！所以嘅話，呢個花園亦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咧，佢嘅側邊花園咧，可以睇到哦，同我哋拍嘅豪湖居咧就有少少區別啦。咁側邊花園相對於嚟講咧就比較細咗啲啦。如果你唔喺側邊花園呢度整一個長者房嘅話咧，問題都不大嘅。體現咗呢一個1樓嘅大花園之後咧，我哋又嚟睇一下呢一間無梯嘅。佢係無批嘅，你自己裝修嘅話，花個10零萬就可以裝修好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唔使二廚房出去，大概10零萬就可以搞掂裝修。呢個1樓咧，整體上就係咁樣嘅一個情況。但係咧，有啲業主咧，再同你講埋，有啲業主咧，佢咧就會將呢度揼咗佢，將個廚房同埋衛生間咧移咗出去，咁形成咗呢間屋咧，相對於嚟講咧，嗰個空曠度咧就大好多啦。呢間咧就係整體佢個1樓優點嚟講咧，係花園比較大。我哋睇完咗1樓，上2樓睇下。上到嚟2樓啦，2樓咧同樣都係2間房嘅一個洗手間嚟嘅，所以嘅話咧，呢個2樓裝修咧屬於比較簡單嘅裝修嚟嘅。整體嚟講，如果我哋要裝修2樓呢一間屋嘅話咧，大概咧呢度咧應該係3個月就可以裝修完噶啦。上到嚟3樓啦，3樓呢度咧可以睇到佢個層高咧係比較高嘅，但係咧有啲業主同樣都會整個大平層上去嘅，咁而咧上邊咧仲有預留咗一個大大嘅衣帽間嚟嘅，佢咧同豪湖居嘅面積咧其實係一樣嘅，佢個唔同之處咧就係佢前花園比較大，側花園有少少。如果咧我哋係唔想做個4房嘅情況下，唔需要喺1樓整一個長者房嘅情況下咧，呢一款別墅位置嚟講真係冇得彈啊！你睇一下，係咪好似我所講嘅非常之開揚，而且嚟講亦都唔使望樓，呢個位置咧真係超級無敵靚嘅，亦都係比較稀缺嘅。咁啊，依家咧香港業主嚟嘅，佢根本上冇時間翻嚟裝修同埋配置，所以嘅話買翻嚟10年啦，依家真正嘅有心要放出嚟賣嘅。如果你都想揾蘭城呢一個唔水鎮嘅小區，同埋嚟講又係山鄉嘅中心地段嚟嘅，離我哋順昌嘅話咧就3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，出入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佢係位於雅基樓嘅新城地帶嚟嘅。如果你對呢款別墅感興趣嘅話，又想嚟了解更低嘅價錢嘅話咧，你嚟滴滴大方啦！大方喺山鄉咧，亦都係專賣別墅嘅。我哋公司咧喺山鄉振華路上邊呢一間德賢優選房呢度嘅。咁好啦，我係山鄉賣咗16年房嘅大方，有需要更多嘅詳情，你嚟揾我了解啦。